神農爺爺，我返嚟啦！我想學多啲有關中醫藥嘅新知識啊！你返嚟啦，我哋開始今日記中醫藥知識小課堂啦。神農爺爺，呢個開黃花嘅草係咩嚟㗎？呢個就係柴胡啦，中藥入面好出名㗎。柴胡用根入藥，味有少少苦同辛，有啲微寒。頭好重，喉嚨又唔舒服。呢個時候柴胡就好有用啦。柴胡最勁就係和解小陽、疏肝解鬱，仲可以退熱、梳理肝氣，感冒發熱、頭痛胸脹都得。心情煩躁，成日嘆氣都有用咩？當然啦，可以舒緩鬱滯，肝氣唔舒都得。平時煎水飲就得，加甘草調和，黨參補氣，生薑驅寒。小龍聽好，記住，虛寒、肝腎唔好嘅人要問中醫先好食。原來柴胡咁有用，識中藥身體好，下次再帶你識多啲。